大家好啊，有直風嘅 Terry。哇，隻船咧每年都要上牌嘅，咁而家咧啱啱咧就時候咧係隻船係吊上嚟上牌啦。上牌嘅時候咧都需要啦係檢查下個船底啊，咁好快脆啊！隻船咧就已經咧係吊咗上嚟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又擺低咗咁樣就唔得嘅，一定會側嘅。所以咧佢哋咧就仲要咧係將隻船咧係會叫做咧係攝樁。點樣攝樁咧？咁我哋咧就係揸船呢啲嘅術語嚟㗎。點樣樁住佢咧咁？隻船啦，咁大概用咗半個鐘頭都唔使啦，就已經咧係完全咧係放咗喺個地腳上邊。咁開始其他嘅工作㗎啦，譬如係有工人喺度鏟船底啦，見到河啊鏟翻出嚟啦，好似佢呢個咁啊。我都需要逐樣去檢查睇有冇一啲特別嘅需要去額外要做啦。譬如話水板啊、打頭機啊、啲星啊、入水位啊，全部都要檢查啦。